話明啦，話明驚驚地啦，咁梗係換下個背景啦。好，翻嚟啦嚇，第二節咁咧就 OK，咁啊處理唔到噶啦嚇，個聲畫同步嗰度啊，咁啊由佢噶啦嚇，因為冇時間再教，已經教過噶啦，一路正話一路開始節目嘅時候已經係咁 tune 噶啦，咁但係都教唔到，咁就算啦，係你出幾多次都係冇用噶啦嚇，由佢啦。OK， 今日咧就呢個題目叫做半夜遊戲，或者叫做都市傳說啦，你都可以咁講啦嚇。係啊，驚驚噶 ，OK。喂，講真喎，嗱，好認真講啊，我啱啱喺過去一個應該琴日啦，係啊，我琴日咧同一位嘅一位點講咧，一位學者啦，我叫佢學者啦，一位學者都係學者嚟嘅，因為佢識嘅嘢我唔識嚇，所以咧我一定要稱呼佢學者啊，咁啊。就算我都識嘅話咧，佢都識我好多個 level 深層 level 啊，咁所以咧就會我稱呼佢一位學者，一位我尊重嘅學者。咁啊同佢食個下午茶咁樣，咁啊喺度講開咧就講咩咧？咁佢話喂呢個即係開班嗰啲嘅嘢啦，因為佢都係學者，佢成日開班啊嘛。咁所以我就因為就詢問下佢話喂。我遇到我一個心結啊，個心結就係點咧？就係我開班教 remote viewing 咧，咁但係有啲學生咧就係唔聽話，就走咗 abuse 咗佢，咁啊出咗事啊！即係所謂嘅叫做咩走火入魔啊咁樣。咁我覺得好 guilty 啊，咁所以我就我都覺得即係好考慮好耐先開咁。咁咧，咁佢就講咗一句説話，一個令到我開通咗一句説話，就係咩咧？就係佢話咧，喂，首先第一樣嘢，你唔係冇講過、冇 warn 過大家，即係學一啲所謂有靈力嘅嘢，你個作用係乜嘢先？你個作用係我嚟為自己係嘛自私嘅，想發達嘅咁樣，咁係會出事嘅。佢話你有冇 warn 過人先？我話係，我有 warn 過，我每一次都 warn 嘅。佢話咧，你每一次都 warn 咗就得㗎啦，因為每一個人咧都係應該為佢自己所做嘅嘢去負責任嘅 ，OK 即係個責任唔喺我度，我講咗俾你聽就係咁啦。咁所以咧，好似今日呢啲咁嘅題目咧，喺以往嘅節目入邊咧，我未打開呢個心結咧，我係一定唔會講嘅，因為如果你真係跟住做咧，係有機會會出事嘅。OK， 認真講啊，有機會係會出事嘅。咁但係咧，我 warn 咗大家，你哋都要去做嘅，咁就冇辦法嘅，因為呢啲內容咧，其實你唔喺我度睇咧，你都有機會喺網上都睇到其他嘅，係嘛？所以咧，打開咗呢個心結，今晚我就送上一個都市傳說，兩個啦兩個都市傳說，呢兩個都市傳說咧，都係同超自然現象有關嘅。如果嗰啲人跟住個方法去做，有機會有機會你係會接觸到超自然嘅世界，係咪好勁啊？咁勁係咪值得大家重手咁支持下？但係我講明俾大家聽，千祈真係唔好去試。真係唔好去試，即係例如，大家都講俾你聽，下低有鯊魚啊，唔好跳落去啊咁你係要跳落去，我都冇辦法噶，係咪？我 warn 咗大家噶啦吓。今日我哋首先大家有一個心理準備 ，OK 啊？如果你攞張紙、攞支筆去抄低佢 ，well 咁就真係我都幫你唔到啦吓。咁你唔抄低都可以重溫好多次嘅，係咪
OK，係啦，咁啊講開呢度呢，咁啊都講下啦。唔知仲有冇聽眾朋友係想 join 或者想學我嘅一個搖視班啦嚇，或者係今次個搖視班，我諗我會劈開一半啦，搖視一半，一半呢就係做呢一個嘅一個叫 Law of Attraction 啊嘅嘅嘅演講啦嚇。我會想今次會有啲唔同。OK，就每次都有啲唔同嘅其實，咁我想開一個班，咁但係夾緊時間好唔好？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打個咩字呢？打個六字啦，好嘛？如果大家有興趣想學搖視嘅，打個六字啦，係嘛？OK，咁就我仲喺度夾緊時間嘅。OK，咁等我知道啦。OK，嚟啦，咁啊開始啦，今日嘅節目啦嚇。咁啊嗱，我哋成日咧，我哋都聽過啦嚇，即係好多人咧都係即係聽過好多傳聞。仲有我先有講過就係嗰啲咩，例如批蘋果啊，批12點鐘批蘋果批到之後咧，你又會見到未來嘅自己嘅伴侶啊、另一半啊咁樣，或者咧你又唔好批斷佢啊，如果咪批斷咗咧，佢又會死㗎啦嗰個人嚇，或者你即係唔知我唔記得咗點樣嚇，總之或者你驚啊咁樣。咁佢就會有受傷啊咁樣，類似呢啲咁樣嘅都市傳說啦嚇。咁當然批蘋果，我相信都有啲人去試過批蘋果嘅，係咪？批蘋果咁啊，梗係咩都見唔到啊！我相信有啲人啊，但係亦都傳說中有啲人話我真係見到噃咁。嗱咁啊，除咗批蘋果之外呢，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即係例如喺咁啊666啊，大佬係有冇記唔記得呢？喺好多年前啊，以前嗰啲攪盤電話啊，如果你記得呢個都市傳說呢，你年紀都唔細噶啦。個攪盤電話呢，即係你凌晨幾多點打幾多個號碼，邊個號碼咁樣呢？咁你就係會駁咗去呢個陰間嚇，咁啊聽到入邊個聲呢，就係空洞一片嘅聲，有人接你電話噶，不過你聽唔到聲噶嘛，係咪？咁所以類似呢一啲咁樣嘅都市傳說呢，原來呢喺外國呢都好多㗎喎嚇，咁啊。講個得意啲嘅先啦，因為我早大半年前呢，咁啊睇一個電視劇啊，咁個電視劇呢，就係叫做 Evil， 可能大家都聽過，因為都好出名嘅呢個電視劇啊。Evil 啊，咁啊講個一個心理學家同埋一個係女人嚟嘅，咁啊同埋一個就嚟變做神父嘅一個黑人啦，咁啊佢哋同埋仲有一個呢，就係好懷疑論嘅人，幾個人一齊呢，就係去調查一啲天主教入邊嘅一啲即係奇異嘅故事啊，或者咩都有啊 ，UFO 又有，人狼又有跟住鬼啊咁嗰啲咧都有調查，一個好出名嘅一個電視劇嚟嘅。咁喺個電視劇入邊咧，其中有一集咧，咁就有提過咧，就係一個叫電梯遊戲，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啊？即係唔知有冇聽過呢個電梯遊戲？呢個電梯遊戲就係點咧？你就係譬如佢即係好初步咁樣講啦嚇，好簡短咁講就係冇話你入去嘅電梯，夜晚黑12點鐘你入去嘅電梯入邊，跟住咧就撳一啲掣嚇，根據一個次序去撳一啲嘅掣。咁個次序係點咧？佢話嗱，即係個次序就係點咧？你撳首先咧就無論你邊度入 lift 都好 ，OK， 跟住咧你就入 lift，跟住咧你就落到去地下嗰度，落到去地下。叮咁嗱，咁啊12點鐘你要冇人同你一齊喎，你要自己霸佔咗一架 lift 喎。咁首先呢啲係難度嚟嘅嚇。落到去地下叮咗之後呢，跟住呢就儀式準備開始啦。嗱，儀式開始呢，咁你呢就要根據個次序去按個掣。首先你要按個4樓，咁呢架電梯就會帶你上去4樓。去到4樓之後呢，你就再要撳一次落去2樓，咁啊你又要再落翻去2樓嗰度。落到2樓呢，你要再撳一次上去6樓，咁啊上翻去6樓咯喎。嗱，上到去6樓，跟住再落翻一次去2樓嗰度，即係2樓嗰度要去2次，4、2、6、2，好啦，跟住再要上去10樓，咁啊上到去10樓，上到去10樓之後呢，跟住就要撳呢個5樓咯噃，5樓咁啊落翻去5樓。嗱，去到5樓嘅時候呢，打開部 lift 呢係應該，如果你遊戲係正確的話呢，你打開部 lift 呢，5樓呢係應該有一個女人入 lift 嘅。OK， 嗱呢個女人入 lift 呢，
你唔好望佢，你要當佢唔存在，無論佢係乜嘢情況都好，無論佢個樣貌或者係乜嘢情況都好，你唔好望佢對眼，千祈唔好望佢對眼，唔當佢唔存在，當睇佢唔到，而佢係會企喺你嘅後邊或者企喺你嘅側邊，而佢亦都唔會出聲嘅。OK， 你亦都唔好出聲，當睇佢唔到。然之後嗰架 lift 就要再落翻去一樓。嗱，再落去一樓嘅時候呢，咁呢，其實呢，然之後呢 suppose 你落去一樓嘅時候呢，你見到呢一個女人嘅時候呢，你出 lift 落到去一樓嘅時候呢，你一出 lift 嘅時候呢 suppose 係去咗另外一個空間，係去咗呢個陰間。OK， 去咗呢個陰間，咁你呢，就一開呢門呢，你可以行出 lift 出邊，睇到呢個陰間嘅情況。因為個女人喺你後邊，所以你係一定要同埋個女人一齊出 lift。而個問題就係啦，你喺出咗 lift 之後，你會見到所謂嘅陰間嗰個地方，你所有嘅情況係點嘅。不過個問題就係你千祈唔好俾部 lift 門閂咗門，因為你閂咗門呢，你係撳唔翻個 lift 落嚟嘅，你就會永久地留咗喺陰間嗰度啦。嗱，一個好你聽到你都覺得毛骨悚然。首先你要夜晚12點啦，係咪？即係半夜啦，12點鐘啦。而你半夜12點鐘呢，你又要架 lift 呢，係冇人喎，你可以俾你咁樣走上走落喎。首先個看更呢，就唔知會唔會撳你落嚟啦。第二樣嘢就係你咁樣走上走落，會唔會有其他人阻止到你呢？或者突然間地下有人撳 lift，咁會唔會阻咗你呢？咁啊？呢個呢，就係即係其中一個問題，同埋香港有啲 lift 咧就係你一上跟住落就係咁落噶啦嘛，係唔係都要落你地下先再上翻去噶嘛？咁所以呢，即係佢唔會係可以即係任你咁樣上落控制嘅。咁但係個 point 就係呢一樣嘢啦。呢個 point 就係如果有人真係去咁樣去做，而咁樣上落嘅時候，所謂去咗個陰間，令到我諗起同電梯有關嘅一件事就係。究竟藍可兒事件當年佢其實係咪就喺度玩緊呢一個遊戲呢？玩緊呢一個陰間嘅遊戲呢？而佢當其時會唔會見到呢個女人入嚟嘅時候，佢驚到走出去電梯出邊呢？會唔會呢個係一個遊戲？但係其實呢個係一個心理遊戲，定係一定係一個接觸到陰間世界嘅一個遊戲呢？嗱，咁啊，都好，即係聽落去都覺得好得人驚啦嚇，聽落去都驚驚地嘅。OK， 咁但係呢，就嗱，當然啦，我唔鼓勵大家試嘅。OK， 我都講咗一句唔鼓勵大家試嘅。不過呢個呢，你去試呢，我覺得你唔出 lift 呢，或者你一出 lift 望一望，即刻擰翻轉面就翻去，咁就好啦。OK， 但係咁喎。而家有啲人話，如果我而家入得去玩呢個遊戲，我梗係帶部機去拍啦，係咪先？梗係帶部機去拍低個陰間嘅情況啦，咁樣。嗱，咁啊係即係聽落去啦，因為呢個係以前嘅傳說呢。咁呢就係會唔會係即係以前未有手機或者冇咁多 cam， 而家話我帶個 action cam 孭住喺度係嘛？跟住我就即刻見到個陰間或者見到個女人拍低佢呢。咁。會唔會係可能只係 happen in your head， 即係所有嘅畫面只係你去玩呢個遊戲而喺你個腦度存在，其實根本嗰個女人唔存在，或者你拍佢唔到都唔頂㗎噃。嗱，咁啊有一個咧喺 Reddit 咧有個人咧個分享就係點呢？佢話我本來就唔信呢啲嘢，而且係好懷疑論嘅，但係呢，我就做咗一個咁樣嘅叫做電梯儀式嘅怪異傳說，咁呢亦都跟住所有嘢去做啦。咁但係呢，就發覺呢。就冇呢啲嘢出現嘅，即係佢唔係喺5樓嘅時候又冇個人行入嚟呢。咁樣，咁但係呢，咁就即係乜嘢都冇啊嚇，咁佢覺得自己戰勝咗呢件事啦嚇，咁佢就我揭發咗啦，根本唔 work 嘅咁樣，咁但係佢話呢，跟住發覺呢，就之後嘅日子呢，就連續好多晚呢，其實都瞓唔到覺。甚至咧，佢話瞓到差唔多，即係佢大約係11點半就瞓覺啦。咁跟住咧，大概咧就係瞓嚟轉去，成晚咧係瞓唔到嘅，好攰同埋成身汗啦。
咁咧甚至佢直情覺得咧係即係會病嘅添啦咁樣咁啊係去覺得呢一樣嘢就似乎突然間去到一個位，佢瞓唔到覺，咁啊人瞓唔到覺，連續幾日瞓唔到覺咧，失眠咧，其實真係會黐線嘅，人係會癲嘅。咁佢話去到一個位咧，係去到自己嘅精神受創，而佢瞓唔到覺嘅原因係點咧？就係佢不斷地幻想到，或者眯埋眼就覺得自己喺架 lift 入邊，一眯埋眼就發覺自己喺架 lift 入邊，道門一打開嘅時候，嗰個打開係咩咧？會有啲咩咧？佢成日就不停坐喺架 lift 入邊。一路一眯埋眼就感覺到自己嘅 lift 門嗰度打開，咁佢就成晚都係瞓唔到啦，輾轉反側咁樣啦，跟住呢，就係好辛苦啦嚇。咁佢話去到一個位係佢差唔多即係喊出嚟啊！佢即係佢想瞓但係瞓唔到覺，咁佢直頭係好辛苦啦嚇，想去到有個位係想自殺添啊！咁佢話我覺得呢個事件呢，就係佢覺得喂，即係嗰個自殺嗰個點去到一個位，佢覺得佢覺得係撞咗邪，佢覺得同呢個儀式係有關係嘅咁。嗱咁啊，跟住呢，佢諗下諗下，佢話唔得，即係冇辦法。咁佢就上網去抄下有冇一啲嘅方法啦，或者有冇類似嘅人呢，就係有呢一啲咁樣嘅即係咁樣嘅遭遇啦嚇。咁啊有一個遭遇呢，咁啊有個人遇到個遭遇呢，佢就話，有類似咁樣嘅遭遇，佢揾到咁，而揾到呢個遭遇點樣做呢？你就要去翻呢架 lift，搭翻呢一架 lift，然之後要做到啲咩呢？就係唔好亂咁撳啦，上翻去最高，佢呢度所講嘅最高就係上咗去11樓，然之後就係逐層樓1、2、3、4、5咁樣一路咁樣落去。佢話當你去到第5樓嘅時候，會有個女人入 lift，你唔好望佢嗱。今次即係還原喎，你撞咗邪，你有個中咗嗰個咒語咁樣啦，你瞓唔到覺到癲咧，你要解除個咒語，你就要搭多次呢架 lift，然之後1、2、11、19、8、7、6、5咁樣一路落，去到5樓嘅時候呢，就一路落到底啦嚇，應該話一路落到去最地下嗰度啦咁呢，就你唔正常就係咁樣做啦嚇。咁然之後呢，佢話呢，咁佢就終於就睇完呢個呢，就即刻去試啊，叫解降啦，你都可以話。佢即刻走出去試，走到去架 lift 嗰度。佢去到架 lift 嗰度，佢跪咗喺度喊。點解呢？因為架 lift out of service。佢話嗰架 lift 壞咗啊，咁佢就即刻搭另外一架 lift 落去揾個管理員，半夜3更就捉咗個管理員，就問佢架 lift 幾時整好，幾時整好。咁呢，你知啦嚇，喺香港呢，或者喺嗰啲。即係香港呢，咁通常要整好架 lift 呢，有陣時即係閒閒地整個零2個禮拜，或者有啲 lift 整幾個月都有噶嘛，係咪先？咁佢就當其時點算呢？我已經就嚟癲咯，我要即刻就係要再解咒噶咯，咁佢遇到呢個情況啦嚇。咁點知呢？就隔咗冇幾耐呢，好快脆咧1、2日呢，第二日呢架 lift 呢就 back to service 啦。咁佢就即刻好開心咁樣呢，佢就決定去做呢一個解咒嘅儀式啦。咁佢就一路打路啊，11樓上咗去，跟住10、9、8、7、6、5、4，跟住臨去4嘅時候，突然間去到5嗰度，叮一聲，即係有人入 lift，跟住打開架 lift 門慢慢打開嘅時候呢，佢當其時呢，佢係一聽到叮一下，佢諗住夜晚冇人啊嘛，咪一路落去啦。點知一聽到叮嗰下之後，佢即刻成個人打個突咯，嚇！有人入 lift 咁樣，跟住佢好驚，打開個 lift，有一個女人，黑色頭髮嘅，着住一件黑色嘅裙，咁呢就入咗個 lift 入邊。然之後呢，佢話當其時啊，嗰個人一入咗個 lift，嗰個女人就企咗喺佢後邊。嗱，佢話佢而家睇就係正常女人嚟嘅啫，但係當其時嗰一刻，有個全身黑掹掹嘅人喺佢出邊入咗嚟，企喺後邊。佢話佢嚇到呢，佢想即刻走出架 lift 嗰度。咁但係呢，佢話但係當其時佢係驚到呆咗唔識喐，跟住呢，睇住個 lift 門慢慢閂翻。咁呢，閂咗之後呢，佢就一路耷低頭就喺度望下先，望到嗰個女人嗰隻腳啦，射呢眼望佢隻腳啦。咁呢，佢就聽到呢嗰隻女人隻腳呢，就係慢慢好似喐，咁樣就企咗喺佢側邊。佢本來企喺後邊嘅，個女人企喺佢側邊，咁佢耷低頭望下，佢發覺嗰個女人嗰隻高踭鞋
係好破爛嘅，好污糟嘅，即係嗰啲即係好舊嘅嗰對高踭鞋係一對黑色嘅高踭鞋，佢望住耷低頭望住，佢唔敢望佢個樣，佢耷低頭望住，跟住呢，佢話跟住佢聞到有一陣味，佢話嗰陣味呢，佢嘅形容嗰陣味呢就好似啊一啲雪過嘅嘢嘅味，同埋呢嗰啲雪藏嘅味入邊呢，亦都遮蓋唔到有一啲類似佢覺得好似屍臭咁樣嘅味。嗱，佢當其時咧係嚇到不得了，佢唔敢望上去啊！佢唔敢望上去，佢即係輕輕咁樣耷低頭，跟住射呢眼望佢，射呢眼望佢，佢 feel 到啲咩呢？佢 feel 到個女人都係耷低頭，但係個女人咧係耷低頭打側咁望住佢，而個女人呢，當其時咧佢感覺到個女人塊面呢係有一個笑容，個女人係耷低頭望住佢喺度笑，但係佢唔敢睇佢，我死都唔睇，死都唔睇，死都唔睇。咁咧跟住咧就去到個 lift 咧，入咗 lift 之後啦嚇，咁咧佢諗住咧應該落地下噶啦，係咪應該完噶啦？佢諗住快啲完啦，落咗地下出去就冇事啦。咁點知個 lift 倒翻轉頭喺5樓嗰度上翻轉頭，6、7、8、9、10，叮一聲嘅時候咧，佢基本上咧佢已經係驚到咧，佢話。佢都覺得應該係賴濕咗條褲㗎啦，佢淨係想第一件事係跑出去嘅，叮嗰下。咁但係佢話咧，佢唔得啊！佢話我好驚啊！咁我就想跑走啦。咁但係咧去到10樓嘅時候，叮一聲開到門嘅時候咧，佢正想跑走嘅時候咧，嗰陣時咧佢望上到10樓，跟住得翻低個頭，發覺嗰個女人唔見咗。到 lift 門開咗，正常嘅10樓，佢出咗 lift， 但係佢睇唔到佢出 lift。佢企咗喺度，佢唔敢出 lift， 跟住個 lift 閂翻門，佢即刻撳翻上去11樓，翻翻自己屋企，佢住喺11樓，即刻翻翻去11樓，出 lift 翻翻入房。佢話：但係呢一次事件之後呢，呢一次佢唔係啊，佢係出 lift， 佢出咗 lift 即刻撲翻屋企，翻到屋企入邊咧閂埋道門。佢話佢驚到呢，佢話直情係。shit in the pants 啊！直情喺嘅條褲入邊瀨屎啊！佢驚到，咁佢話咧，當其時咧就呢一下之後咧，佢就覺得好攰嚇，成個人好攰。咁然之後咧，佢就決定咧就係唔得啦，我就要即刻即係沖咗個涼。然之後咧，佢覺得個人成個人好似散咗咁樣，跟住咧佢就即刻走上張床度，一笪低喺張床度，佢話就成個人 pass out 咗。佢一太耐冇瞓覺。一打落張床度就瞓覺，一瞓到第二日嘅晏晝先至急尿急醒。佢第二日嘅晏晝啊，咁佢起身之後呢，跟住呢，佢覺得一起身嗰時係晏晝嘅時候，佢有啲陽光照入間屋入邊，佢覺得哇，間屋好乾好光猛啊！佢話佢可能因為瞓咗個覺啦，佢話我冇好耐未試過經歷一個咁舒服嘅一個夜晚，跟住就係嗰件事之後呢，就好似解咗個咒咁，即係話呢，你玩一個遊戲，你注定一定要遇到佢。如果你遇唔到佢呢，佢就不停喺度干擾住你嘅生活，令到你要去再去玩多一次解咒，去遇到佢，咁先至可以解到個咒。佢遇完第二次之後，佢話呢一次就係我直情跟住呢，佢呢就本來呢以前係信教嘅。咁咧後尾咧就已經唔信教，咁啊信教嘅人應該唔會去玩嘅，我覺得咁但係佢就唔信，佢後尾就走咗去玩完之後咧，跟住之後咧佢就離開咗教會20幾年噶啦。佢話即係呢個人唔係後生仔嚟嘅，呢個係成年人嚟嘅。咁佢話咧，佢當其時第一件事就係即刻走咗去教會信咗教，離開咗教會25年之後咧，佢就即刻去信教啦。咁即係遇到咁啊，梗係要揾啲方法去安慰自己啦嚇。咁咧佢就其實佢講咗好多個故仔嘅，跟住佢就同大家講，千祈唔好去試呢樣嘢。佢後尾一直都有跟進嘅。佢話後尾跟進，例如佢呢件事完咗之後啦，雖然瞓到覺啦，但係出現咗好多副作用啦，例如長期冇瞓覺咁啊，令到佢呢個視力受損啦，令到佢呢就係個人呢就係好paranoid 啦，之後咧都係要開燈瞓覺啦，唔敢熄燈瞓覺啦。甚至咧佢話1-2年之後咧，佢直情試過係心臟出現一啲情況，咁咧就唔知道係乜嘢情況啊。去睇醫生嘅時候，醫生都答唔到，但係佢話個心臟好似突然間心率
即係好似好怪咁樣啦，佢覺得好唔舒服，甚至佢試過心臟好痛咁咧，咁但係佢睇醫生咧就話唔係喎，又冇心臟病嘅跡象喎，咁樣咁啊，似乎係突如其來嘅心律不正，但係佢覺得呢件事係同佢呢一個電梯遊戲係有關係嘅咁。嗱咁啊，真係相當之即係好點樣講咧？即係覺得係好即係唔好試啦。其實我之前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即係你有咩必要無聊到咁試咧？除非你諗住拍片啦，做 YouTuber 啦。咁但係你知啦，做 YouTuber 係咪都有限度？你去拍一條片係你好多 like 係嘛？你可能好多人會去 like 你呢一個嘅視頻，但係你呢個唔係視頻啊，呢個 video 你去 like 你呢個 video 啊，我 like 你呢條片啊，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真係出事呢，咁點算呢？咁所以呢，我都喺度勸咗大家一次，千祈唔好試。OK， 好啦，我哋早幾分鐘去個 break， 點解呢？因為陣間嗰個呢係更加緊要，呢個真係唔係就係叫做半夜遊戲，呢個名叫做 Midnight Game， 呢個係喺你屋企玩就得噶啦，但係呢個係更加恐怖，更加驚。OK， 呢個係仲要正話講俾你聽，呢個 Midnight Game 唔係一個遊戲，呢個 Midnight Game 係以前古代部落或者以前啲人唔係部落，即係古代嘅人攞嚟做嘅其中一個儀式嚟嘅。而呢個儀式係做咩嘅呢？呢個儀式係愛嚟懲罰啲人，即係話你要玩呢個遊戲，你生存得到落嚟，你死唔去你就冇事啦。如果唔係呢，呢個係你嘅懲罰。我哋去個 break 完翻嚟，我哋即刻睇下更加恐怖嘅 Midnight Game。去 break 嘅時候都請大家支持下，好冇？神聖嘅 QR Code， 如果你睇到依家你覺得喂值得喎，呢個節目獎賞下小弟都得嘅神聖嘅 QR Code 4個，仲有 Super Chat 可以支持下小弟。另外仲有，如果你係睇即係你可以係睇翻以前嗰啲重溫呢，咁你就可以 join 我哋嘅付費會員咁除咗 YouTube 有個付費會員之外呢，仲有小弟呢個 MJ13show.com 咁就係所有過去超過1000集啦，就係可以俾你下載翻同埋睇翻嘅。OK， 咁如果登入唔到，遇到有任何問題唔好煩，唔使試，因為你登入唔到就係登入唔到噶啦，即刻 WhatsApp 97895284，我哋會客戶服務咧會即刻幫到你嘅。OK， 咁另外仲有咧就係如果你做咗付費會員260蚊3個月，其實你計條數平過 YouTube 個會員嘅。YouTube 個會員100蚊一個月，但係你睇5集啫，260蚊3個月你睇翻晒過去1000集，幾抵？仲 join 咗做會員送翻個襟章俾你，8月後 join 咗嘅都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客服，我哋送翻個襟章俾你。OK， 另外仲有就係喺網店，除咗個襟章之外，網店有9折優惠。網店最新嘅產品有杯其中一隻杯，咁呢隻黑色嘅杯 They Are Among Us。另外仲有就係啱啱上咗架噶啦，呢隻紅色嘅杯就係 They Are Coming， 都可以喺網店嗰度買到嘅。OK。好啦，我哋去個 break 完翻嚟。假如你想睇埋餘下嘅精彩內容，請支持我哋嘅重溫系統，加入做付費會員 www.mj13show.com， 港幣260蚊3個月，你可以下載同埋收睇翻過去咁多集嘅精彩內容㗎。